好，同學仔你哋好啊！咁今日咧會同大家講兩樣嘢啦。咁一咧見到我有張台喺度，知道會教大家點樣啲刀叉點樣擺啦。咁另外咧頭先阿滅吹都講咗，我哋都會有一啲叫餐桌禮儀咧，可能同大家講嘅。咁可能大家有啲嘢會比較熟悉，有啲嘢就可能未必太知道咧。咁今日就可以從中學一學啦。咁首先咧，我哋去睇一睇個擺張台，咁我哋點樣擺啦？咁你見到我哋對面呢度咧，其實都 set 咗好多唔同嘅刀叉喺度啦，咁有兩個叉啦，有兩個刀喺度。咁我哋咧如果係2人嘅咧，點樣擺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其實對面呢兩個叉咧，啱啱咧就對翻住我哋對面呢兩把刀噶啦，陣間。咁咧，因為我哋咧食西餐咧，我哋右手揸刀噶嘛，係咪？咁我哋咧就會由裡面先 set 翻去出面嘅。咁即係咧，我哋會由呢個大刀同埋大叉，我哋擺咗大刀大叉先。係啦，咁你見到咧，我而家擺咗把大刀啦。另外咧就會有把大叉喺度嘅，係啦。咁你會見到有兩把刀叉喺度啦。咁另外跟住出面咧，你就會見到咧，我會擺嗰個細刀同埋細叉。咁我哋咧擺刀叉咧，就記住咧，我哋由入邊咧就擺翻去出面。咁但係咧，如果同學仔應該西餐有出去食開，你知道啦。我如果我哋用刀叉咧，就會係由入邊用翻去出面，就啱啱調轉嘅。咁所以呢度咧，大家同學仔又容易啲記到多少少嘢啦。咁另外左手邊呢度咧，你見我擺咗隻碟同埋擺咗把刀喺度啦。咁呢個應該大家都會好熟悉㗎。我哋陣間咧係愛嚟食麵包用嘅。咁陣間都會講一講關於啲麵包嘅餐桌禮儀。咁另外今日咧，我都會講另外一樣嘢嘅。你見到大家呢個同學仔見到呢個圓啲嘅，咁應該大家都可能會知道係乜嘢。咁我賣個關子，可能陣間咧我就會揭曉究竟係愛嚟做啲乜嘢㗎啦。咁見到上面啦。每個人嘅12點方向咧，都仲有一個更叉嘅。咁究竟呢個更叉做啲咩咧？同學仔亦都可以諗一諗先。咁我轉頭咧都會同大家去講一講嘅。咁最後你見到咧，我都會見到擺兩個圓形喺度。咁咧，大家可以想像下佢有牛油先。咁陣間都會講關於麵包嘅嘢㗎啦。咁除咗呢個刀叉之外咧，咁其實同學仔咧喺呢個鏡頭度咧，上方見到有3個圓形嘅。咁應該大家都知道應該係杯啦。咁但係陣間咧，有另一個角度可以俾大家清楚睇到究竟啲杯咧係點樣擺嘅。係啦，咁而家我都擺到3隻杯喺度嘅。同學仔咧可以留意下，我哋咧其實擺刀叉咧，你見到咧，我哋就唔會將嗰把刀咧同嗰個台邊咧貼住，或者咧過咗去嘅，因為咧就唔係好靚仔嘅，係咪？咁我哋咧擺翻上少少，同佢咧有翻少少距離，留翻少少空間俾佢。另外最後咧，我哋都會擺個餐巾喺正中間嘅。咁除咗呢個我哋擺位比較真係好容易啦，覺得有啲好簡單嘅擺位方法，有啲刀叉之外咧，其實喺台面上咧有啲嘢大家都可以認知下嘅。通常西餐咧，我哋咧都會見到你會有個花喺度啦，又或者咧我哋有啲雕塑啊，或者一啲叫裝飾喺度嘅。另外咧，你就會見到啦，好簡單，你見到咧有呢個鹽胡椒膜喺度嘅。西餐咧嘅餐台上面咧多數都有㗎啦，9成9都會有。咁但係反而咧，西餐同中餐有少少分別。大家如果去食中餐咧，應該都知道咧，中餐咧就好少見到呢個鹽胡椒，反而咧就會見到有牙籤。西餐就啱啱調翻轉，有鹽胡椒咧就冇牙籤。呢個咧都係一個中西餐一啲餐桌禮儀其中一個好大唔同嘅地方嚟嘅。咁除咗呢個鹽胡椒啦或者花之外咧，咁頭先我都有講過啦。大家同學仔見到呢個圓揼哚咧，應該知道咧佢飲湯嘅。咁即係今日咧，我預備咧都會有講關於飲湯嘅餐桌禮儀啦。另外而家呢個角度就俾大家好清晰睇到啦。我哋有3款杯嘅，呢一個咧係我哋本院校會用得着嘅水杯。其實喺出面嘅餐廳或者啲中式嘅飲宴度咧，你都會見到呢個水杯，或者佢可能係飲茶啦，或者係飲可樂都會有嘅。咁中間個同埋最尾左手邊呢個咧。咁咧，大家可能同學仔而家可能未夠18歲咧，未必會享用到啊！我哋咧飲白酒同埋紅酒，咁可能第時爸爸媽媽飲紅白酒咧，你知道原來咧大啲呢隻係紅酒杯嚟嘅，細啲少少嘅咧係白酒杯。咁呢個咧通常係只係講絕大部分啦。當然紅酒、白酒有唔同形式嘅杯或者唔同大細嘅杯，你都會有機會喺出面見得到嘅。咁另外啦，頭先有講過12點方向係乜嘢咧？呢個咧係我哋食甜品用嘅工具嚟嘅。我哋有甜品叉同埋甜品羹嘅。咁我哋擺好晒一個位置啦。頭先我都講過啦，記住我哋食嘢咧係由出面就慢慢用翻去入邊，因為咧餐廳咧都會根據自己個餐單上面嗰個套餐咧，第一道餸會食啲乜嘢啦，佢就會擺翻去出面。咁所以咧，就算第時你會見到多幾套工具咧，都唔使驚嘅。只要由出面用翻去入邊，最後用翻12點呢個羹叉咧，
咁你就唔會用錯工具噶啦。咁而家咧講完呢個刀刀叉叉咧，咁啊係時候我都講一講少少餐桌禮儀嘅俾同學仔聽下啦。咁係啦，咁我哋咧可以轉第二個角度去睇睇啦。咁啊，慎防大家同學仔見唔到我咧，我都係收起呢啲杯先，咁啊會方便少少大家。係啦，麻煩晒啊！係啦，當我收起咗呢個杯咧，大家同學仔應該會清晰啲見得到我個樣係咪？咁啊食飯最開頭梗係最簡單餐巾係咪？餐巾咧其實每間餐廳嘅接法都會唔同嘅。咁但係絕大部分嘅餐廳咧都會有個服務員咧過嚟一坐低就會幫你鋪餐巾，通常都會摺成三角形咧擺喺你大髀嘅。咁啊呢個係最傳統亦都最正統嘅做法啦。咁但係咧有時有啲乜嘢嘅錯誤做法咧，餐巾咧就絕對唔係咁樣俾你攝喺條頸度嘅，好似咧圍身咁樣，咁咧就唔係太適當去用啦。又或者有啲咩情況會出現咧？我都有見過以前嚇，我哋做酒店咧都會見到啲客咧就擺喺張台上面啦，跟住咧就揾隻碟擲住佢，跟住咧就好似鋪嗰張被咁樣咧墊住自己嘅大髀。咁呢個咧都唔係我哋正確用餐巾嘅方法。咁啊絕大部分記住啦，餐巾三角形擺喺大髀就 OK 㗎啦。咁啊如果你要行開行埋咧，其實都好簡單嘅啫。拎起條餐巾咧，可能你接翻佢做一個三角形，咁咧擺翻喺你嘅左手邊咧，咁就你可以行開去洗手間啦，或者你去傾電話都可以嘅。咁好啦，咁我哋用完餐巾啦，咁我哋梗係不如食個麵包啦，好冇？咁我哋講一講食麵包嘅餐桌禮儀先。咁我哋今日都準備咗啲麵包噶啦，大家應該咧睇呢個西餐廳常見嘅呢個麵包，一啲普通嘅甜麵包。咁啊，麵包咧多數都係一個麵包籃俾你啦。咁我哋麵包咧就會擺翻喺嗰個麵包碟度，係啦。咁我呢度又拎開少少，大家同學仔睇得清楚少少。咁我哋擺麵包碟度咧，通常同學仔或者我以前會點樣做咧？我以前都係嘅，唔好理啦，一嘢攞住嗰個麵包刀咧就拮住佢，劏開佢一半係咪？跟住咧就打開佢，就塞嚿牛入去，就成個食係咪？咁啊呢個咧都係大家好正常嘅做法嚟嘅。咁我又唔好話同學錯嘅，咁但係每個人食嘢都有唔同嘅喜好㗎嘛。咁但係如果真正餐桌禮儀應該點樣做咧？咁樣其實咧我哋餐桌禮儀咧一個麵包，其實你咧就每次咧就搣一啖仔咁細嘅啫，跟住咧搽牛油啦，搽落去，跟住咧你就可以擺落個口度食㗎啦。咁呢個咧係最正統嘅餐桌禮儀方法。咁所以咧食麵包就唔會成個咬啦，又或者咧你話將個麵包咧我中意搣到全部一粒粒抌落個湯度飲得唔得咧？咁啊就唔係唔得嘅。咁啊如果你真係要跟足嘅餐桌禮儀做咧，就唔係太好啦，係咪？咁我哋食完麵包，咁我哋有啲咩咧？咁啊不如飲湯啦，好唔好？咁我哋講一講湯嘅餐桌禮儀啦。唔該晒啊！咁啊見到同學仔有湯啦，今日又係咁啊呢個番茄羅宋湯啦，最簡單，大家都見到番茄啊雜菜湯啊呢啲。咁頭先我講過圓揼哚呢個咧係湯羹嚟㗎啦。咁呢個咧應該大家都好認知到，不論喺屋企啦，或者你出去食西餐咧都會有呢個羹出現，甚至你而家去中餐一啲飲宴咧都會有呢個羹嘅。呢個咧絕大部分都係飲湯用㗎啦。咁啊飲湯有啲咩特別要注意咧？其實好多同學仔咧飲湯，其實我以前都係咁嘅，又或者其實我平時都係咁嘅。如果我喺屋企食飯咧飲湯，可能咧我就向自己方向筆，係咪最簡單啦？同學仔向自己方向筆，筆完咧就喺度飲。咁但係原來西餐嘅餐桌禮儀咧唔係咁喎，啱啱咧就調轉嘅。我哋咧係向出面嘅方向筆，係啦，就唔係筆向自己嘅，呢個係錯嘅。我哋向翻出面呢個方向去筆。咁啊筆，甚至你筆到最後嘅一兩啖。咁你平時都係向自己方向嗰隻碟斜㗎嘛，係咪？筆埋最尾嗰兩啖啦。咁但係因為我哋要向出面方向筆啊嘛，咁所以咧好自然嘅動作就係你隻碟咧都要向出面呢個地方向斜，咁你先容易去筆到最尾呢兩啖嘅湯嘅。咁啊湯筆就固然冇問題啦。咁但係另外如果個湯我飲完呢隻羹擺喺邊咧，其實西餐餐桌禮儀咧好多時都會同同學講咧，就我哋要乾淨。咁如果呢個羹我哋筆完湯又擺翻去嗰個餐台上面咧，咁個台布就污糟啦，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咧最簡單嘅方法就係我哋咧擺喺個底碟上面。咁當然啦，你話如果出面啲餐廳冇底碟咁點啊？咁唯有擺個湯碟上面啦。咁呢個咧都唔係一個大問題嘅。不過最緊要咧就唔好令到張餐台咧比較唔好令到餐台污糟啦，要令到佢咧乾淨啲。咁咧就成個西餐咧，我哋都會成個禮儀都會好啲嘅。咁好啦，我哋又飲完湯喎。咁飲完湯我哋去食乜嘢咧？不如食意粉啦，好冇？咁咧。食意粉咧，係啦，食意粉我就用叉食噶嘛，係咪？大家同學仔應該都知道。咁啊，但係用叉咧，我可唔可以攞個羹俾我咧？另外嗰隻
係啦，唔好意思啊，同學仔，頭先我都漏咗啲工具啊。咁咧，其實大家同學仔應該都好正常啊，有個叉食咪得咯，係咪？咁其實都係嘅，咁誒用叉咧係食得到意粉嘅。最簡單可能你就會就咁拎起啦，咁樣跟住個頭空埋去啦，跟住就食啦，係咪？咁好多時都會咁。咁有啲同學咧可能講究少少，佢會點咧？知道咧原來咧要吉落去，跟住咧轉嘅。咁你見到咧，其實個鏡頭都係啲意粉咧喺個碟上面跟住不停咁轉。咁當你攞上嚟咧，你就會發覺咧，其實好難擺落口嘅，因為佢好大注。咁其實我哋食西餐食意粉咧，有咩工具會幫到你咧？就係有多個羹嘅工具啦。咁當我哋去轉嗰陣時咧，就喺個羹上面轉。係啦，當你喺個羹上面轉咧，你就會發覺咧，佢好容易會轉到一個啱啱好擺到落口個 size 啦。又或者咧，佢唔會擸住成條喺下面嘅。咁咧，所以點解我哋食西餐意粉咧會有羹叉嘅出現啊？咁呢個咧都係我哋常會遇得到，因為西餐意粉啊、意大利粉呢啲咧，常會喺西餐度出現㗎啦。係啦，咁我哋知道意粉點樣食啦，係咪？咁我哋不如再講多一個主菜啦。咁我哋咧，譬如講一講牛扒啦，係咪？牛扒咧，我今日咧就真係唔好意思啊，同學仔嘅未預備準備好牛扒。咁但係咧，我都會有個碟咧，想同大家同學仔去分享一下食牛扒或者食主菜有啲咩特別要留意嘅地方。咁其實咧喺頭先同學仔如果眼利咧會見得到咧，其實對面呢把刀咧，同我而家台面上呢把刀咧係有啲唔同嘅。你會見到咧，我呢個右手邊呢把刀咧，而家舉起呢把咧係個頂咧係圓啲嘅，呢把咧個頂係尖啲嘅。咁有咩唔同咧？其實食主菜咧好多時大家同學仔咧都會見得到咧係圓啲呢個嘅。咁但係當食到啲主菜咧，譬如食牛扒啦、食羊架啦，呢啲咧就會見到有呢一把尖啲嘅啦。呢把咧係叫扒刀，通常咧會鋒利啲，亦都俾你容易切開啲筋腱嘅位置。咁如果譬如你食春雞啊、雞扒啊或者豬扒咧，通常就會用呢個圓頂呢啲，咁啊食普通主菜會用得着嘅。咁啊同埋如果食牛扒有啲咩留意？唔係一定食牛扒嘅，食主菜啲肉類有啲咩要留意咧？有時咧同學仔或者我以前都會啦。就係將嗰個牛扒，譬如好似食魚香餅咁，有時大家去食魚香餅咧，就會發覺我將個魚香餅切晒佢先，將個魚香餅一開嚿，整開晒佢，跟住咧我先逐嚿去吉嚟食。同食牛扒嘅原理一樣咧，其實我哋食呢個主菜咧食牛扒咧，我哋都唔建議同學仔咧一開始咧就將牛扒切開晒一件，跟住就慢慢食。其實餐桌禮儀方面咧就話，如果同學仔要食牛扒咧，就我食幾多就切幾多。另外咧，最大主要嘅原因，除咗係餐桌禮儀咧，就令到個牛扒嗰個食物嘅質素咧可以保持翻啦。因為咧，如果你諗下將牛扒切啦，或者將個羊架切開晒一粒粒，其實每一粒嘅溫度咧就會好快跌咗落去，即係我哋嗰啲溫度咧比較低。因為本身牛扒或者羊架出嚟咧，本身都唔係一個好熱嘅溫度俾大家去食嘅。咁所以如果你將嗰個牛扒一路就切開晒咧，好快啲牛扒就凍，咁凍嘅牛扒咧就唔好食噶啦。咁所以呢個大家可以留意啦。咁我哋食完呢個牛扒啦，咁我哋留意下刀叉點樣擺咧。咁如果頭先大家同學仔有聽過呢個頭先我講咧，你會發覺咧，我哋擺刀叉咧，頭先食飲湯咧，擺金麥有擺個碟底嘅。其實刀叉都係嘅。咁但係刀叉如果我哋未食晒，咁我哋點樣做咧？嗱，未食晒嘅，我哋亦都唔想將用過個刀叉擺翻喺台面，令到嗰張台污糟咧。我哋咧，你一係就咁樣打橫，左右兩邊晾喺度啦。咁樣都冇問題嘅，又或者咧，你將佢反轉咁樣擺喺度咧，都冇問題。最緊要嗰個叉嘅頭同埋刀嘅頭咧，都唔好掂翻張台面，令到佢污糟。咁但係你話唔係咯，我食晒咯，食晒咁點做咧？最基本好簡單嘅啫，平衡咁樣擺佢擺喺度就 OK 嘅啦。咁咧樓面嘅同事咧，佢就會知道啦。哦，原來你食完嘅咯喎。咁但係咧，喺而家呢個年代咧，有時有啲擺位，即係我哋啲刀叉擺法咧，原來係有特別嘅意思嘅。譬如係乜嘢咧？如果你唔知嘅，將呢個刀叉咧翹住咗，即係好似咁樣擺喺隻碟上面咧，你就會就會話俾個客聽咧，即係話俾間餐廳聽，呢餐咧呢個碟餸咧唔係太好食，我唔係好中意食，咁啊有待改進。又或者係點樣咧？原來想話俾人聽咧，好好食嘅，就將佢打橫咁樣擺喺度，平衡咧就可以話俾個服務員聽你呢碟餸好好食，我好中意食。咁所以咧，唔同擺刀叉嘅方法咧，都會有唔同嘅意思嘅。咁所以咧，最緊要記得最簡單嗰兩個就係我未食晒，就咁樣擺上面啦。咁如果我食晒咧，好簡單咁樣平衡咁樣打直又得，係咪？打直又得。
斜少少都冇問題嘅。咁視乎翻大家嘅需要啦呢個。咁所以咧喺食主菜，咁我哋都有呢樣嘢要留意啦。另外啦，咁我哋係咪食完主菜食完麵包啦？咁梗係食甜品啦。咁我哋又收埋呢個有牛扒嘅碟先，係啦。咁我哋咧就有甜品嘅，唔該晒啊！係啦，今日咧甜品就係有預備嘅呢個咁簡單嘅蛋糕啦。咁想同大家講啲乜嘢咧？其實食完所有嘅主菜咧，基本上所有嘅工具都會收晒㗎啦。即係連我麵包，因為咧麵包咧食主菜之後，譬如你即係食牛扒咧，麵包都會收埋去㗎啦，而胡椒都收埋去㗎啦。咁我哋咧就會用呢個甜品嘅工具。咁啊，服務員咧就會將個甜品工具咧幫你拉翻落嚟，俾你去方便去用啦。咁你會發覺咧，我成日都話我甜品有羹有叉，咁點解係咪有冇刀嘅咧？咁樣其實喺西餐嘅角度咧，甜品咧就唔會有刀嘅，因為咧你會見到我今日咧準備嘅都係蛋糕啦。通常西餐咧都係得一件蛋糕仔俾大家。咁你會發覺隔離咧可能係會有啲士多啤梨啦，或者咧會有啲朱古力醬喺度做點綴嘅。咁所以咧其實普普通通一個羹叉咧都好足夠俾大家同學仔咧去享用啦。因為咧你唔會見到喺西餐咧，我真係未見過嘅。喺西餐嘅角度咧，成碟上嚟咧係一個完整嘅蛋糕。咁你完整嘅蛋糕梗係要刀啦。咁但係西餐就冇嘅，除非你話你要慶祝生日咧，你要去間餐廳做切餅。咁啊，通常餐廳咧，你都聽過收你咩咧？收你切餅費，同埋佢就會幫你去分翻開一件件嘅蛋糕，每個人咧就俾翻一件蛋糕你。咁所以咧變相其實你羹叉都已經係足夠用得着㗎啦。咁但係你話唔係喎？有時西餐咧未必一定會有呢一個甜品羹叉喺頂嘅。咁有時會係點樣做咧？通常啲餐廳咧就令到嗰張台咧簡潔啲。食完所有食完所有主菜啦，咁佢最後咧先至會有呢個服務員咧將個甜品嘅工具俾翻你，先再落甜品。咁所以有時咧就未必會喺上面發覺有甜品羹叉喺度嘅。不過有啲情況咧就唔同嘅，譬如你食咩咧？西餐啫，咁我哋仲會食咩？我哋成日香港人好中意食嘅咧，食 buffet 咧好多時都會有呢個甜品羹叉喺度，一早就俾定你啦。咁好簡單嘅原因就係、我哋食 buffet 你可以食甜品先食頭盤再食主菜㗎嘛。因為食 buffet咧係冇次序之分嘅，咁所以咧你幾時用甜品羹叉咧都冇問題嘅。咁所以咧其實今日要講嘅咧好似好多，咁但係咧其實大家同學仔可能順序聽落嚟咧，我哋又食麵包啦，又有食意粉點樣去用呢個羹叉去食啦。牛扒又點樣去特別處理啦？咁啊甜品呢度更加啦，羹叉就記住得甜品羹叉就冇甜品刀。我哋有餅刀咁啊，但係我哋冇甜品刀嘅。咁所以基本上今日咧要教大家嘅餐桌禮儀咧，暫時係咁多啦。